呢條片就會講解 DSE Econ 2020年嘅第37題，題目就話一位經濟學家指出，我國股票價格持續下挫，已經影響消費支出及貨幣需求。我們應該推出政策以舒緩對產出水平和利率的影響。下列哪項政策能於短期同時穩定該國的產出水平和利率？其實呢條題目咧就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佢下面有個好好嘅提示，非常之重點嘅，就係假設在這情況下，利率主要受資產貨幣需求的影響。咁我即刻圈低呢個資產貨幣需求啦。咁我哋如果熟書嘅話咧，我哋應該即刻醒起嘅資產性貨幣需求咧，其實受兩個因素影響嘅。第一個就係持有其他賺取收入嘅資產啦嘅風險。呢個講資產係咩咧？即係例如股票啦，或者係債券，係啦。跟住第二個因素咧就係社會、政治啦，同埋經濟因素。一陣啦，係啦，經濟因素。咁其實誇張啲講咧，例如可能呢個社會打緊仗嘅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人們咧就梗係會想拎住錢多過拎住其他資產啦，即係例如股票啊、債券咁樣啦。咁但係睇翻題目先，例如喺呢度就話我國股票價格持續下挫，已經影響消費支出同埋貨幣需求。咁非常之明顯啊！股票價格咧，其實就係對緊第一個 factor 嘅，所以題目其實一直牽住你嘅，就係股票啦。咁我哋諗下啦，股票價格持續下跌喎，即係我哋持有呢個股票嘅風險咧，其實越嚟越高喎。咁點解咧？我哋如果拎住股票嘅時候，即係我哋唔拎錢拎股票啦，咁其實佢係咁跌啦，咁我哋其實係咁蝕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呢個時候咧，持有資產嘅風險就會上升咗啦。咁我哋會想點咧？咁我哋就梗係想持有資產，梗係想持有貨幣嘅啦。咁所以非常之直接啦，就係資產貨幣需求就會上升啦。咁發生咩事咧？點解會影響呢啲嘢？咁我哋其實咧而家可能難少少推啦。咁我哋一步一步嚟，資產性貨幣需求上升會發生咩事咧？咁我哋就畫翻嗰個貨幣嘅供需圖先。唔係供需圖，唔知咩圖係啦。呢個就係貨幣供應。跟住係啊，呢個就係貨幣需求啦。咁我哋見到佢需求上升啊嘛，咁係啦，新嘅圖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呢個升咗不變啦。咁我哋見到其實利率咧係上升咗喎，係啦。咁利率其實咧原來利率係上升咗嘅。咁呢個貨幣需求嘅推動咧就係上升啦。咁消費支出點算啊？點搞啊？咁我就逐步嚟啦。原來貨幣需求上升令利率上升，利率上升咧就一系列嘅反應咁嘅嘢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知道利率上升咧就會消費支出下降啦，跟住投資支出下降啦。咁呢個其實就會導致總需求下降，總需求下降咧就會導致物價水平下降同埋總產出下降。咁我而家就有啲嘢睇啦。原來我哋知道產出水平係下降咗嘅，利率咧都係上升咗嘅。咁我哋而家其實咧，我哋係要舒緩呢件事喎。咁其實我哋就有兩大目標啦。而家即係我哋政策點樣可以舒緩產出水平同埋利率嘅影響咧？我哋嘅目標就係我哋要令翻產出水平上升翻，同時我哋要令利率下降。係啊，利率下降。咁我哋而家要分析嘅事咧，就係 A、B、C、D 邊一個 choice 咧可以同時達至呢兩件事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嘅 aim 係啦。咁我哋逐個嚟啦。我哋而家喺 A 度睇下先。政府增加對貧困人士的現金津貼。咁我哋逐步嚟啦。我睇下先 A。OK。咁增加對貧困人士嘅現金津貼發生咩事咧？咁其實都係一連串背書公式化嘅嘢啦。咁佢哋嘅可支配收入就會上升啦。咁導致佢哋嘅私人消費支出就會上升，總需求上升。咁我哋嘅物價水平就會上升，總產出都會上升啦。咁我哋睇下符唔符合到我哋嘅要求啦？要總產出上升，可以喎，會上升到喎。利率下降有冇呢個效果咧？可能我就開始睇下啦。而家可支配收入上升，冇影響，好似都唔關事，係啦，全部都唔關事嘅。
其實就算我哋再推多步 Y 上升，政府收入上升同埋進口上升，都好似係對利率完全冇影響喎。咁所以呢個冇影響，咁所以就唔符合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就可以排除咗 A 呢個 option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睇 B 啦，而家政府提供進口貨品的關稅豁免。咁我哋一齊研究下先，豁免關稅，咁我哋嘅進口量就會上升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導致進口嗰個總值就會上升啦。係啦，M 上升，咁即係點咧？淨出口就會下降啦，因為 X 減 M 啊嘛，即係進口上升，淨出口就會下降啦。咁一直推埋落去先，我哋 AD 咧就會下降啦，總需求下降，咁物價水平下降，總產出都會下降。咁我睇翻我哋嘅目標啦，哇！直頭我哋違反咗我哋 Y 要上升，而家變咗下降喎，咁交叉啦。咁利率就係頭先咁樣啦。其實呢度一連串嘅反應咧，都係唔影響我哋嘅利率嘅喎。咁我哋就舒緩唔到利率呢個影響，做唔到呢個效果啦。咁所以都係做唔到嘅。咁就交叉埋排除埋，所以 B 係唔啱嘅。咁我睇 C 啦。C 好似開始有啲睇頭咯，因為我哋知道呢個係關貨幣事喎。咁可能對利率係會影響，咁有機會答案嚟喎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格外精神一齊研究下 C 呢個 option 啦。中央銀行指示商業銀行收緊私人貸款條件，係啦。咁我哋知道啦，如果收緊貸款條件，咁我哋貸款我哋會醒起啲咩咧？其實咧就係存款創造啦。點解咧？我哋知道存款創造嘅話咧，其實佢係會俾呢個削弱嘅。咁我哋知道存款創造做到嘅條件咧，就係借貸需求充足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哋而家收緊私人貸款條件咧，即係令啲人更加難去借貸啦。咁或者令銀行更加難去借出佢哋嘅貸款，可能例如貸款條件，可能啲人要好有錢先可以借嘅。咁其實呢個就係收緊條件啦。咁其實借貸咧係會下降咗喎，即係佢會牽連咗呢個存款創造喎。咁存款創造被削弱咗啦，咁發生咩事咧？咁我知道存款創造就係創造存款啊嘛。咁我而家存款少咗啦，創造唔到咁多啦。咁存款係咩嚟㗎？其實係包含喺貨幣供應入邊嘅喎。咁貨幣供應就會下降咗啦。貨幣供應下降咧，我哋知道睇翻呢個位先，佢向左邊騰係啦，下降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會導致sorry，原來識睇唔到。係啊，佢就會導致存款係啦 ，I 會上升。啱講向呢邊騰嘅，我見到 I 係上升咗嘅，利率上升。其實一開始已經 foul 嚟咗我哋嘅2咯。咁我哋可以2交叉先。我哋唔緊要，就睇埋落去先。我哋利率上升發生咩事咧？咁就係係啊，消費支出同埋投資支出就會下降啦。咁下一步就係總需求就會下降啦。咁物價水平下降，總產出下降。哇！咁呢個直頭完全係背道而馳喎。咁所以1、2都可以交叉晒啦。咁你接住去睇 D 啦。中央銀行從公眾及政府債券，咁呢個好明顯就答案啦。A、B、C 錯埋，咁我哋一齊研究下佢點解係答案啦。D，我遮住題目啊，喺度寫。好，咁你睇唔到添。中央銀行從公眾及政府債券咧，即係點咧？即係中央銀行向公眾買債券，咁即係我哋會推導出嚟咧，就係啲貨幣咧就會由中央銀行流入去市場啦。係啦，貨幣就由中央銀行流入市場。咁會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就係銀行嘅儲備上升啦。儲備上升會點啊？佢就可以創造存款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存款都會上升啦。存款上升喎，咁我知道儲備上升就係貨幣基礎上升啦。我簡寫啦。咁存款上升咗喎，其實就導致我哋嘅貨幣供應就會上升啦。貨幣供應上升，睇睇先呢幅圖 ，MS 向右移，咦，其實 I 係下降咗喎，跟住就利率下降啦。I 下降係利率下降，利率下降發生咩事咧？就同呢度相反啦。私人消費支出就會上升啦，投資支出都會上升啦。咁呢個就會導致 AD 上升啦，總需求上升。咁我就見到物價水平上升，實質產出都上升。咁我睇翻我哋嘅 aim 先，你要 Y 上升，A 符合到喎 tick。跟住你見到我哋係要利率下降嘅，都中到喎。咁所以咧
呢一個D 呢個政策咧就可以成功導致到產出水平上升，同時利率下降就舒緩到佢影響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D 啦，係啊。